等等，今日2026年6月3號，我6點幾就起咗身，咁就嗌咗呢個早餐，用券35蚊，就係火腿蛋、牛油、豬扒撈麵，仲有熱奶茶。唔知食完會唔會有胃酸倒流呢？唉，錫機真係錫到，哇！哇！次次買佢呢間啲撈麵咧，最後食到真係一餅嘢，永遠都係，唉！嗰塊豬扒幾好食嘅。其實你錫嘅咁樣，因為係咪真係要用吊鼻錫咧？個 cam 好似喐緊咁。嗯嗯，跟住琴日打咗疫苗，好似第一次打流感針。其實每逢10月先會出，唉，嗯，我啲牛油呢啲炸嘅好味嘅。我朝頭早都係淨係食隻蛋，而家食咁鬼多嘢。但我嗰度冇飛機啊。喂，跟住結果都係夾埋一齊食。Yeah.
我杯奶茶咧，佢熱到個杯都係熱手，即係仲熱嘅。跟住盡量落少啲糖，但係好似飲唔甜咧，不如唔好飲。我記住你個味。個麵晏啲先再食，係咁，拜拜，拜拜。